喺呢個急速變動嘅世界，我哋嘅心係咪總係好攰，揾唔到一個真正可以安歇、充滿平安嘅港灣？有時我哋會懷疑，真正嘅安穩係咪遙不可及呢？親愛嘅朋友，其實神一直都好渴望我哋可以進入佢為我哋預備嘅安息。呢個安息唔係淨係身體上嘅休息，而係一份從心靈深處湧出嚟嘅平安同滿足。佢想邀請我哋返到佢身邊，感受佢溫柔嘅擁抱。就正如申命記12章11節所講，你們到了耶和華你們神所選擇的地方，將一切所吩咐的獻上，呢個地方就係神嘅家，我哋心靈嘅歸宿。喺呢度，我哋可以放下重擔，揾到真正安息，透過真誠敬拜，體驗神對我哋深厚嘅愛，尋到生命中最重要嘅歸屬感。呢個美好應許係神賜俾我哋最珍貴嘅禮物，等緊你領受。